就是人在前面走，魂在後面追。阿爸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Eva。隔離咧仲有我老豆。然後咧，我老豆講一句好精警嘅説話，就係話過多幾年咧，佢可能行唔到山，所以佢話佢想挑戰下行張家界嘅石級同埋山。咁注意啦，每日得一班可以去到張家界西嘅啫。我哋而家咧就係等緊搭8點半嘅車啦。坐咗6個鐘頭20幾分鐘嘅高鐵，終於到啦！我哋到咗張家界西站啦，見唔見到個牌啊？沿途跟住綠色線啦，會見到呢個公交車站。搭16或者17號公交咧，就會嚟到呢度啦，2蚊一個人。咁我哋行李咧，依家已經冇咗免費嘅啦，就一定係要俾錢嘅。咁就50蚊按金啦，大嘅話咧就係3蚊一個裝。咁我就係大嘅，咁佢哋兩個都係大，其他就自己再嚟睇下你哋。小紅書話一定要飲嘅茶顏悅色。嗱，入咗去零食很忙啦，我覺得零食很忙咧嘅價錢咧係會一定平過便利店啊！柳長和米粉研究員買一杯茶顏悅色啦，咁內地咧就係你可以買嘢飲入去人哋間店，或者去到人哋間店先美團都 OK 嘅，其實。係呢個係牛肉麵，炒一碟菜，3鮮，乾拌麵。啊，還有一個嗎？啊，餛飩嘛。我哋入咗去72期樓啦，如果你4點半之前買到飛嘅話咧，都係20蚊嘅，咁4點半之前入嚟啦，記得要。咁因為4點半之後咧就係88蚊一個人。這裡是以沉浸式演可唔可以掉啲錢落去願望成真？掟個電話落去。點解啊？我哋都冇散紙。勁好笑啦！我老豆話喺百家盛嗰度諗住買嘢啦，但係點知咧見唔到自己姓氏咯。之後我喺另外一間鋪度見到鹽咧係排115啊，由入口睇到落去。看表演，來大家抓緊時間往樓上走。對。看着好漂亮呀！大家走訪張家界，然之後仲有咩？仲有我阿爸同我阿媽。呢度係第一站72期啦。小紅書有攻略話喺條馬路度見到佢咧係會仲靚全景嘅。咁我本身咧就睇上網睇旅遊界係經濟實惠型排名第2嘅酒店啦，我會將佢擺個名喺呢度咁樣。咁但係去到咧，即係我已經訂埋㗎啦。去到咧先發覺咧，佢係話港人係唔得咯，然之後就叫我哋去一間叫吉字酒店，但係嗰間就300蚊一晚，咁我又覺得我哋可以平平地，但係食好啲，有得住係住正常嘅，但係食就要食好少少咁樣，咁我就想留翻啲錢去做其他嘢咁樣啦，咁所以咧最後咧就間性價比差唔多，但係衞生情況一般般，即係佢嘅等級都係 C 咯，佢係 A、B、C 級咁，佢等級都係 C。咁依家同大家嚟個 room tour 啊！呢間係一間設計型嘅雲朵酒店。係啦，咁入到嚟就係咁樣同你講唔可以轉嘅一嚿嘢啦，然之後廁所咯，然之後仲有呢啲咯。之後就係叫做有乾濕分離嘅嘢，哦，有埋洗頭水喎，乜都有啲咁樣咯。呢個係咩嚟㗎？我有啲好奇。應該係被，之後就2張床啊，
本身嘅單床房，但係單床房佢再貴啲，話係主題房，所以208蚊，咁就而家159。最好笑係我一嚟到嘅時候已經有呢個腳印喺度咯，所以佢呢間酒店嘅衞生就真係見仁見智啦，我自己覺得。同埋佢都好多塵嘅周圍都。But anyway， 我自己覺得住一晚又 OK 嘅。河粉好食，勁入味喎！仲有生蠔啊！生蠔，我覺得呢度嘅小龍蝦，雖然唔知佢係咪正宗，但係佢食落去唔係話好好食喎，但係佢係有種魔力，就係會好想繼續食下隻。哇！我老豆都未見過我食有殼嘅生物可以食咁多。依家已經12點，我燒咗3次呢個水啦，然之後佢都係酸臭味啦，未有臭嘅酸味啊，即係我以為下面呢個係霉咯，但係我覺得佢應該係發毛咯。我依家掃牙，然之後啱啱吹完頭啦，即係我就同酒店 WeChat 酒店嗰個人啦，我同佢講，我話我洗咗3次都係有酸味，同埋會唔會有冇發毛啊？然之後佢就拎咗個新嘅嚟俾我。但係我發覺咧，大陸依家好多新起嘅民宿啦，好多都係用小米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依家去到天門山啦。咁我哋咧就係買咗 A 線嘅，咁因為 A 線咧仲有2路喺度啦，咁所以咧全程都係落波嘅，咁就應該會輕鬆啲。不過上網睇係話好塞啦。咁 B 線咧就係全程都係上波嘅，咁我都見到有好多老人家去走嘅。咁但係我哋今日都係 A 線嘅，行咯。咁 A 線咧就會先上索道，咁咧聽聞咧就係話咧全程咧係28分鐘嘅個索道係。好，我哋去啦。現場直擊10點22分嘅排隊狀況啊！全程28分鐘，然之後高7552米啊！哇！仲喺個對面幾衰，好笑啊！本身見到2路啦，咁就同佢哋傾，就話我哋淨係玩西線就算啦咁樣。咁點知去到 Checkpoint 4啦，我阿媽話又畏高啦，然之後又話嗰個纜車又唔好啦，咁話咩隻腳掂唔到地唔得啦咁樣，咁所以就冇玩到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咧就被逼行埋另外大半個圈嘅東線就落翻山。咁如果大家屬於腳骨力好嘅人，又想一日玩晒所有嘅景點嘅話咧，係有可能嘅，大概3至5個鐘度啦，咁就可以跟住呢條 A 線嘅行走方式，就會行晒所有嘅景點。而最後咧，如果你去到天門洞面前嘅話，其實你可以等7點半嘅 spotlight 啦，睇埋佢嘅夜景，然之後先再走咧，咁你嘅人生咧就無憾啦喺呢一個景點。依家到咗凌霄台。咁之後會沿路行落去索道上站。強烈建議，如果大家要用手機拍片嘅話咧，可能加翻條手機繩會好。玻璃棧道，咁就買鞋套咗過去行啦。如果唔行玻璃嘅話咧，就行另外呢條路。行完之後咧，咁依家我哋就落去呢個許願道。咁再落咧就會見到呢個許願林，之後就會見到呢個鬼谷線道。咁然之後咧，其實我身後咧係成個都係許願牆咁樣啦。如果你要買一條紅布嘅話咧，就10蚊；要買牌嘅話就15蚊。咁我阿媽已經走咗去買啦，咁我就唔買啦，因為我覺得要成功嘅嘢就會成功，唔成功嘅嘢就會唔成功。同埋其實呢度咧成日都會落雨啦，咁所以唔落雨咧係都算係幸運的一天。嚟到呢個鬼谷天站啦，就係話由於呢個神兵天將啊，用呢個斧頭劈開而成。嗱，沿住呢條線咧，呢個打卡位咧就係最靚嘅。影完相之後咧，你行到過去望咧，個景都幾，但係你一望落去就係咁樣咯，啱啱話。然後咧，我哋咧就嚟到呢個元索橋啦，係咁樣噶啦。行完呢個索橋啦，終於。唔緊要啦，上小紅書 cap 翻個圖俾大家。求子嘅地方，到咗天門山寺，咁呢度就係櫻桃灣茶地。牛雜麵、番茄炒蛋麵、小炒啊。服侍天門，就是人在前面走，魂在後面追。
因為咧我哋個 plan 改咗，咁所以我決定要自己一個去呢個黃龍仙頂。難得嚟到，來都來了，你不會不去吧？呢度係拱筒園，就係拱筒園啦。咁呢度全部都係拱筒花啦，就話係張家界嘅市花。玩晒成個線之後呢，無論你係玩東線定係玩西線啦，玩完之後呢，或者你玩完東線再玩完西線之後呢，咁你就可以搭呢個免費嘅扶梯落去天門洞啦。亦都係今日嘅戲肉啊 ！A 線係最後先會見到天門洞 ，B 線係一嚟就睇咗天門洞線。喺2007年有關一個壯舉，就係、有個冒險家徒手用咗40分鐘咧，就由呢個洞底啊爬到，即係由天文洞嘅洞底爬到去呢個天門洞嘅最高處。大概係咩樣？哇，900就係、咁樣啦，呢個就係999級樓梯，咁大家就自己量力而為啦。如果唔行落去嘅話呢，就可以俾錢搭側邊嘅扶手電梯。好啦，咁我哋呢今日就係天門山嘅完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天門洞啦。咁嚟到呢度一定要打卡啦，同埋佢都會有唔同嘅景色啦。咁我亦都會有小紅書截圖 cap 俾大家嘅。咁另外，如果大家咧想留到7點半，夏季7點半會有 spotlight 嘅夜景睇嘅，冬季就係6點。咁我哋今日嘅第二行程就完啦。係，我哋全程係差唔多10點半到啦。依家係6點係6點冇錯。停停企企打卡6點，全個山景都行咗一轉。間正常好多人都喺度等緊睇夜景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走啦。咁然之後咧。我哋係3個人可以坐一個26座嘅纜車。Tell me why